有個紀念品送俾你哋公司。咩嚟㗎？啊，我都比較直接啲啦，咁我都想問下，我哋裝修呢一個啦，我哋當時係花咗幾多預算？即係阿黎公收嚟幾多錢，幫你配合整成咁。十頭咯，10萬到11萬之間咯。係10頭咯。咁我哋黃工咧就全程跟進嘅，咁都係非常之用心啦。阿黃總都一個好盡責嘅監工，我會形容係一個好盡責監工，事無大小，甚至乎我依家同佢已經做咗朋友㗎啦，私底下。係啊，係啊，會傾偈，打電話傾偈啊！喂，究竟我有啲咩難題啊？喺國內唔單止係裝修嘅，除咗裝修以外嘅嘢啦，以外嘅嘢喺中山生活，喂，有啲咩要注意，還是有啲咩搞唔掂，甚至乎瑣碎到我走咗落去香港，死啦！送貨啊，點算啊？我打唔到電話翻上嚟，你幫我科覆個速遞。譬如你哋執漏啦，佢都好快速咁樣去，即係你哋公司範圍嘅嘢，就好快速地去跟進。咁有啲係沙沙石石緊有嘅，咁啊裝修一定會有，咁但係整體好滿意。你講出嚟嘅成品，而家我望到我住緊間屋，或者你哋跟進啊，我都係好滿意。因為簡單啲講就係靠譜，係啊，真㗎，係啊，上嚟你哋公司第一次見到你，第一次見到阿黃工，話俾我聽，喂，你大概要整啲乜嘢啊？所有用料啊、細節啊，其實好老實，我哋唔係行內人，你講好多嘢我都唔明，咁我只可以憑感覺相信一間公司交咗間屋俾你哋，咁跟住然之後，你哋一路話俾我聽，嗱呢個咁樣啦，呢個甚至乎有啲我話喂，我想咁樣喎，你哋公司話俾我聽，唔好俾啲建議，係啊，俾啲建議唔好啊，呢個係嘥錢㗎，冇需要咁樣做，慳翻啲仲好啦，將啲錢擺喺第二度咁樣。咁，我覺得係好，即係個感覺同你哋傾完第一次偈，我就覺得好實在喎。因為其實我點解揾到你哋公司就係我太太睇小紅書睇到你嘅片，咁跟住其實我之前揾咗另外一間公司係搞到唔愉快嘅，個幾月2個月都出唔到個圖俾我，咁我就唔要佢啦，亦都冇俾個錢佢。咁跟住然之後啊，太太揾咗你哋，咁我就上嚟同你哋傾，咁其實試下啫，成單嘢比之前嗰間快速咗好多，成件事係順嘅，咁所以我都讚我太太，我話你叻啊！呢次你揾到黎工你間公司，係啊，跟住搞到咁靚，我好少可讚佢啊，讚到話我你好嘢，你叻，多謝你嘅信任啦，我哋都係相互嘅過程啦，即係可能多多少少有啲小插曲，但係最終嘅結果。應使則使啦，應使則使啦，即係應該要花費嘅地方話俾你聽，喂，你呢度咁樣整會好啲，你唔應該整嘅地方，因為我哋唔係裝修嘅人，唔識，咁佢話俾我聽，你阿黃工話俾我聽，喂，呢個可以慳翻啲預算喺呢度啊，即係唔係話就係為咗賺你錢，而係真係企喺你個角度去諗。首先，我覺得裝修你首先需要將我個概念好坦坦白白話俾你聽，我需要咁。譬如我一嚟到，我同阿黃工講或者同你哋講，喂，我要整 HiFi屋。第一樣嘢，第二我要整玩具房，係啊，其他嗰啲後邊先講，係啊，HiFi屋點樣啊？拉電線，我要一條電線，要改造咯，係啊，就喺個電箱嗰度，淨係拉一條電線，就係攞嚟聽音樂，聽咁樣行嘅啫，係啊，獨立電線嚟嘅，我唔可以侵咗其他電線，令到佢有音質污染。咁跟住我就話俾佢聽，我嗱天空有4個喇叭㗎，嗱上邊係啊，我話要拉線點樣藏唔藏到，因為我唔想走明線。係啊，咁你哋同我講話，通通都做到，而家出嚟個效果亦都係好好。係，因為我比較麻煩，我睇戲環迴立體聲咧，就係11個喇叭咁喺度走，有個紀念品送俾你哋公司。哇，咩嚟㗎？可以出嚟先。哇塞，呢個真係，呢個真係。嗱，好，多謝。嚟一齊。希望你哋好生意。多謝。多謝你哋咁用心幫我搞嗰間屋，多謝晒啦，多謝黃總我哋攞到嘅唔單單係錦旗，更重要嘅係咧係一個滿意嘅答案